咁大家都知道啦，我哋佳景康城最近係推出咗我哋15棟全新嘅戶型，仲有我哋複式單位。聽講戶型非常之靚啦，但係我哋去戶型之前咧，我想同大家一齊去睇一下點解話我哋佳景康城可以被稱之為樓王，點解話佢品質高。咁我哋今日就一齊睇下佢嘅用工用料，包括佢成個建築過程到底品質有幾高。我哋成日拍視頻嘅時候，一話去到門口，我哋就話睇下個大門先。咁大門有咩特別？嗱，首先佢用咗我哋奧創新嘅入戶門啦，呢個品質防火。係咪啊？有生態環保、防潮、防蛀、高強度易加工、抗變形嘅。咁呢個品質其實真係好少人可以做到㗎。咁另外我哋睇到呢邊啦，呢邊就係我哋一個智能嘅一個可對視嘅對講機呢度啦。咁佢呢個對講機咧，真係你24小時啦，可以去呼叫我哋管理處啦。你包括遠程開鎖都可以㗎。咁有陣時咧，你啲親戚嚟到，你又唔喺屋企，點算咧？遠程開鎖咯，幾簡單係咪啊？嗱，呢邊就係我哋一個6合一嘅一個密碼鎖啦，咁佢都係用咗我哋三星嘅一個牌子嘅。咁呢個6合一有邊6樣功能咧？首先人面識別啦、智能密碼啦，同埋我哋嘅密碼鎖，同埋遠程刷卡、機械鎖匙，6合一嘅一個密碼鎖都係做到俾你嘅。咁講到門窗啦，咁大家成日聽到話 YKK 呢個牌子啦，咁佢其實就係我哋日本世界3大門窗嘅一個品牌嚟嘅，所以咧佢呢個。包括我哋一個隔音啦、隔熱啦，呢個功能係非常之好嘅，亦都相當於我哋一個勞斯萊斯啦喺門窗牌子嚟講。咁呢邊咧，大家可以見到啦，係我哋所有嘅一個門窗嘅一個截面同埋一個配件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就單一個門窗配件啊，咁佢都係全部列晒出嚟俾大家去見到啊。攝影師可以數一數俾大家睇下，每一個細節、每一個零件位，佢都係可以展示到俾大家睇噶。咁所以好多時候大家話品質高，但係開發商幾時會話將所有嘢，包括所有零件去展示出嚟俾大家睇啊？係咪？咁嚟到呢邊咧，就係我哋成個戶型嘅一個電器交標啦。咁空調咧係採用咗我哋嘅一個日立空調啦，同埋我哋一個淨水器咧係用咗飛利浦嘅。咁呢啲牌子咧，其實都係我哋屬意林民嘅一個牌子啦。嚟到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水電嘅預埋嘅一個配件啦。咁每一條線啦，包括每一條水管啦、膠管啦，佢都係展示到俾我哋嘅。你話其實而家幾多個開發商可以做到咁嘅地步啊？係咪先？咁而家嚟到瓷磚呢邊嘅話，我哋每個客廳、廚房、衛生間同埋我哋陽台嘅地面，佢嘅瓷磚咧都係可以展示到俾我哋，而且都係可以供我哋去選擇嘅。咁其實我覺得呢個真係好難得㗎。咁呢邊就係我哋一個成個瓷磚嘅一個施工工序啦。咁首先從我哋嘅清水開始啦，到我哋嘅一個防水嘅工序，包括去到我哋呢個瓷磚膠呢個位置，咁呢個位置有咩作用咧？其實佢可以做到一個抗老化同埋耐水嘅一個作用嘅，而且佢可以令我哋嘅瓷磚更加好嘅去附黏貼喺我哋一個牆面上面，唔容易跌落嘅。咁我哋呢邊就係一個瓷磚嘅一個鋪墊一個流程啦，同埋我哋尾縫都係做埋俾你嘅。咁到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油漆啦，你睇下我哋一埲牆一個油漆，佢都係可以去到1、2、3、4、5、6、7、8個工序咁多啊，所以我覺得真係品質上面真係冇得挑啊，冇得講。咁我哋啱啱睇完我哋成個佳景一個室內嘅一個品質交標啦，我哋而家睇下外牆。外牆呢邊咧係用咗我呢個頁岩磚嘅一個咁樣嘅磚頭啦。咁佢對比我哋平時一個切磚有咩優勢咧？首先佢對係數咧係相差接近1/3嘅高保溫性、隔熱性、隔音性同埋有效嘅去減少我哋外牆嘅一個開裂嘅。咁我哋其實好多時候會見到啲二手房啊，係經常會出現呢啲牆面裂痕嘅。咁呢啲裂痕咧，即係隨住年份嘅增加啦，咁其實佢係會有個地基下沉嘅一個現象嘅，所以就會導致我哋外牆雖然佢係唔影響我哋一個居住嘅，但係其實都要比較核突啦，係咪先？而且你都要花時間去重新去搞翻佢。但係如果你用啲好嘅質量嗰啲嘢去做翻佢咧，其實佢就可以有效咁去躲避到我哋一個外牆開裂啦。咁今日咧成個佳景康城嘅品質啦，同埋佢各方面嘅用工用料啦，都同大家介紹得差唔多啦。咁其實我覺得樓王之所以稱之為樓王，真係有佢一定嘅道理，同埋有佢可以俾大家展示到呢啲所有嘅一個細節位咧，我係覺得非常之難得嘅。咁如果大家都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咧，就真係可以過嚟睇一睇啦。先從我哋一個用工用料各方面，咁可能我呢方面唔係特別話專業啦，但係其實我相信好多我哋嘅業主同埋我哋客戶都係對呢啲嘢非常之熟悉同埋專業嘅。咁你哋真係可以過嚟睇下佢用工用料之後再選擇要唔要喺呢度買樓。